日咧 meal plan 就係晏晝同埋夜晚。咁因為我哋喺 college 入邊咧就係有一個餐廳嘅，有個 bistro 嘅，有個餐廳就係即煮嗰啲，即係有個廚房即刻煮嘅。咁你可以有 pizza 啦，又可以有 fish and chip 啦，有時又可以炒下麵啊、炒下飯，咁佢哋都有。咁你就可以免費，即係唔使再加錢去食晏晝啦。晏晝任你揀嘅，你可以中意食 pizza 又得，你想食薯條炸雞又唔得，咩都得。咁你夜晚就係冇得揀，夜晚就因為淨係俾宿生食嘅，所以就即係夜晚就我哋訂咗俾你嘅。咁禮拜六、禮拜日你就要自己煮嘅。禮拜六、禮拜日因為餐廳唔會開，所以禮拜六、禮拜日你會自己煮。咁除咗禮拜六、禮拜日之外咧，就聖誕假期咧，因為我哋聖誕假期一定要放假俾人，即係一定西人發聖誕假，同我哋香港人、中國人嘅唐人年假一樣咁緊張嘅。咁所以聖誕假係冇得食嘅，你要自己煮。咁我哋會有個細嘅廚房俾你去煮飯。咁你話我唔要 meal plan 得唔得咧？全部自己煮得唔得咧？喺暫時嚟講係唔得嘅，一定要黐埋住、黐埋食，因為呢個係一般加拿大喺我哋個省裏邊所有大學都係咁做，一定要黐住一個 meal plan。好啦，好啦，呢個咧睇唔睇得清楚啊？咁你哋嘅右上角咧就係我哋嘅單人房啦。咁單人房有個衣櫃，有張台讀書台啦，咁有張單人床啊。咁係咁簡單。咁呢個就係你哋嘅宿舍啦。咁你下低嗰度咧就係一啲 common 嘅 area， 即係話係一啲共用嘅 area 啦。咁就係有電視啦，有一個細嘅 pantry 俾你哋去沖下茶啊、整下嘢食啊，有 microwave 啦。咁你夜晚肚餓都可以有微波爐焗下麵嘅。好啦，呢啲咧就係我哋啲宿生，即係宿舍住嗰啲學生嗰啲活動啦。咁我去到第一個月就係農曆新年啦。於是我哋就開始一個叫 cultural event， 即係喺文化裏邊咧有唔同。因為我哋喺宿舍裏邊有一啲人係從唔同地方嚟嘅，咁我哋又有韓國嘅學生啦，有響蘇聯嚟嘅學生啦咁樣。咁有一啲學生咧就係、你見到下低呢一度有呢啲咧係華人唐人面孔咧。嗱呢兩個咧，一個喺上海嚟，呢個喺台灣嚟，呢個喺非洲嚟，即係一個好比較multicultural， 即係唔同文化嘅多元文化嘅一個嘅地方咯。咁上面嗰個就係唐人年啦，慶祝年初一啦。下低嗰個咧就係韓國之夜，咁就我哋有啲韓國學生咧，佢哋就介紹佢哋個國家嘅特色啊，咁煮韓國餐啊。我哋嗰個 kitchen 就煮一啲韓國嘅地道食品啦。咁跟住佢哋就會教佢哋呢啲學生係即係本土加拿大人咧，佢哋都嘗試去用筷子。咁跟住食完飯之後咧，咁有啲學生就教佢哋玩佢哋本土嘅一啲嘅 games 啊，咁等佢哋即係認識嗰個 culture 係多啲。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最後一日上堂啊。咁佢哋話揾啲特別嘅嘢啦。咁呢個我哋叫做 formal dinner， 就係話個個要打晒呔，着得好隆重咁樣啊！你見有人打煲呔添咁即係着得比較隆重啲嘅。呢個係我哋上堂最後一日一齊食飯。咁咧，我哋有個 gym 嘅，我哋嘅 gym 咧同香港人所稱嘅 gym 咧又唔同嘅。我哋嘅 gym 咧其實係一個室內籃球場，就唔係話有埋跑步機啊嗰啲嘢嘅嚇。咁呢個就喺我哋個大廈嘅 basement 裏邊。咁夜晚有時佢哋啲學生話我想去打籃球或者係打排球，咁我哋都會有呢啲即係球類嘅活動供應。咁啊講埋 gym 先啦。咁咧除咗我哋自己本身 basement 有一個咁嘅籃球場咧，其實我哋同隔離大學咧亦都有一個協議咧，你哋學生同 staff 都可以嘅，就去佢哋大學就真係用嗰啲健身室嘅器材，唔使錢嘅，即係包埋嘅。你可以去佢哋嘅 gym， 真係去佢哋嘅 gym 做跑步機啊，做舉重啊嗰啲咁嘅嘢嘅。咁就係喺我哋隔離嗰間大學。
我哋亦都會出去聽下 concert 啦，好抵㗎咋！如果學生俾10蚊雞，即係70蚊咧，就可以聽管弦樂團。咁佢哋又係好中意着得靚咁樣去聽音樂啦。咁跟住我哋亦都會有一啲關心社會嘅活動啦，譬如我哋會為非洲嘅嗰邊嘅學校籌款啦。咁今年即係其實我下低呢一個所謂嘅 caring for those in need 呢一嚿咧，其實就係香港嘅黑記運動，即係去幫助世界有需要嘅人。咁今年我哋咧就籌得好多錢啊，頂曬爆曬煲。我哋諗住籌100蚊，咁咧但係我哋籌到190蚊。咁希望我哋出年咧就嚟緊呢年，我哋會搞一啲好似接近30個點。有冇談開書？有冇去敬拜隊㗎？你哋有冇啊？有冇敬拜隊啊？如果你想參加敬拜隊咧，呢隊就係我哋嘅敬拜隊。咁呢個係即係出隊嘅時候啦嚇。咁呢個我哋希望出年嚟緊呢一年咧，我哋會有多幾隊嘅敬拜隊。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大廳，喺地下嘅大廳。咁你話我放堂與放堂之間，我又唔想翻上房，我可以喺呢度咧讀下書啊，睇下嘢啊。呢個就係我哋嘅餐廳。咁食餐就喺呢度排隊咁一路講。呢個咧其實我哋喺3樓咧就有個大平台嘅。咁間唔中咧，即係喺夏天裏邊咧都會有一啲包條嘅活動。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魔術師咧嚟到學校裏邊咧同啲學生玩。咁呢個我哋喺個 gym 嗰度做 registration。好啦，手花有冇問題？冇問題。有咩問題？我喺度寫緊。嚇？我喺度寫緊啊。你寫緊啊？我想問下咧，你開頭咧睇先。我想問下嗰個，你話 first year 咧，佢係咪其實 first year 讀個科未係專係揀晒呢一科嘅？即係好似香港而家嘅大學咁樣。係啊。即係讀啲 general 嘅嘢。係啊。到第2年先至揀。係啊，其實你入學嘅時候咧，你要 indicate 你想去讀咩科嘅。咁咧，譬如我想讀 psycho。咁但係我讀完第1年或者係年半，你即係仲係讀緊嗰個所謂嘅 core curriculum 嘅時候，你話我唔想讀晒 core 咯喎，我又想讀 business 喎。其實你可以有呢個 option 去轉你嘅 major， 即係轉你嘅 discipline 嘅。我有一啲學生佢係讀 general study 讀到咁上下咧，佢就轉咗去讀 business， 咁變咗佢只係需要收翻佢 business 需要收嗰啲科目咯。咁但係頭先講話有個 certificate 啊嘛，咁你話其實銜接到啊嘛，其實讀完個 certificate，咁佢係銜唔銜接到第2年嘅？未必一定銜接到第2年，因為其實佢就減咗你讀咗嗰啲科咯。咁就變咗讀5年，即係如果係4年嘅 course 嘅話。原則上我唔記得 certificate 佢個 curriculum 係點樣，但係我覺得係more or less 佢應該可以減你大部分嘅 year one 嘅。唔好意思啊，我頭先唔係喺度 send message，我頭先。喺度 send message。我唔係 send message，我喺度寫緊嘢，揾嘢但係我想問下咧，即係如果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 咧，你嗰邊嗰個工作個機會咧係咪domestic 嘅？其實係。咁睇下你自己努唔努力去揾工嘅啫。哦，即係其實都係。同埋你自己敢唔敢講嘅啫，即係因為你自己做嘢，你都係要講英文噶嘛。咁如果你去見工，又唔敢講啊，口咁即係幫唔到你嘅喎，係咪？我都幫唔到佢。係啦，個個人都幫唔到佢嘅。咁但係你話會唔會話我有一啲 international 嘅工，特別係俾佢哋做咧，就冇嘅。我調翻轉頭，我就驚話即係有啲唔公平嘅現象，或者呢個係 depends on 嗰個 employer 咯。咁我喺 Manitoba 咧你有個好處咧，就係因為 Manitoba 有好多唔同國籍嘅人喺度嘅。有好多非洲人啦，有好多菲律賓人啦，有一啲烏克蘭人啦。其實即係佢哋已經好習慣唔同面孔嘅人嘅，咁變咗咧佢哋就唔會話我一定要請加拿大人嚇。
即係總之其實佢覺得你肯做嘢咧，佢就會請你。其實你喺大學咧講緊 multicultural 咧，其實我哋喺Booth 咧，除咗我一個中國人，嗱我都係中國人得一個啫嚇。除咗我一個中國人，我哋有2個菲律賓人啦，有一個馬來西亞人啦，有一個有幾個係烏克蘭嚟嘅 Ukrainian 啦，烏克蘭嚟嘅。咁即係都好 multicultural 嘅，其實喺 staff 裏邊，但係喺 student 你個 student 嗰個 body 裏邊咧，即係 Booth student 裏邊咧就比較少咯。比較少變 international。先頭你見過啲台灣人啊，上海人咧，就係只係一個叫宿生，即係話佢響第二度讀緊一個 diploma 嘅 course， 或者係讀緊一啲係 post-secondary 嘅 course 嘅時候，佢都可以喺我哋度住。我哋就叫佢做大學宿生，就唔係高一年大學嘅學生，但係我哋都好歡迎佢哋住。咁因為佢住嘅時候，我哋可以 create 一個 multicultural。但係學生嚟講咧，暫時都唔係好多 international。非洲咯，有非洲，有 Russia， 有韓國咯。不過講得通就得㗎啦，嗰啲。係啊，總之講得通就得。其實我哋嚟，佢哋都係學英文啫嘛。即係最主要就係講。有冇問題啊？喺華裔嘅情況裏邊咧，會唔會有人畢唔到業？有㗎。如果你 GPA 嗱，你每一年嘅平均，即係平均嗰個 grade 咧，你嘅 GPA 如果你唔達到2以上啦，你有機會係我哋叫做 probation。如果你個 GPA 係衰到1以下咧，有機會咧就係即係我哋叫即係 dismissal 㗎啦。咁即係佢都仍然都係，因為佢要同一般嘅大學係同即係要睇齊嘛。咁佢唔可以話太過低 grade 我都可以話你係 pass 咯。所以2咧一個 GPA 係2咧係僅 pass 咯。所以你要3咧，佢先至可以俾一個 scholarship 你。即係你唔係話我 pass 我就有 scholarship， 咁呢個就唔係叫 scholarship， 係咪？咁所以就係話點解佢要 set 到係3咧？其實你2係批 pass 嘅時候，你3係攞 scholarship 比較正常啲咯。係唔知咧個時間有冇限制？即係有冇規定你要幾多年讀咗一個學位啊，或者乜嘢？原則上你係4年讀一，即係佢就咁話。原則上你係4年可以要讀完一個學位啦。咁但係因為你其實你而家香港都係咁計㗎啦，就係話你每一個 semester 讀幾多個 free credit hours 嘅 unit 啊嘛。咁佢而家正常嚟講咧，你每一個 semester 每一個學期啦叫做就係計你讀5科嘅，即係15個 credit 嘅。咁你1年咧就讀30個 credit， 你要120個 credit 先至可以畢業嘅。咁當然啦，你話我爭3個 credit 可唔可以讀多半年咧？一般嚟講咧就冇問題，因為可能係你頭嗰2年，我係只係每個 semester 攞4個 credit， 咁你咪爭每個 semester 爭1個咯。咁你咪可以喺最冧尾個 semester 追翻個4個翻嚟咯。因為其實好多同學都即係5個咧係比較係 heavy 啲嘅，因為你第1年去咧又要英文啊，又要適應嗰邊嘅生活咧，其實5個咧係 heavy 啲嘅。咁你可以，因為 minimum 你要 retain 你一個 full time student 個 status 咧係 minimum 係4科，即係 minimum 係要4科3 credit hour 嘅科目。咁所以你一定要剔4科㗎啦，你最多可以 drop 1科嘅啫。咁咯，咁你 drop 咗冇理由話你第1年就俾我 drop， 但係你又唔俾我 extend， 咁咪唔公平咯，係咪啊？咁原則上佢係可以俾你做讀半個 semester 嘅，因為你 semester 1同埋 semester 2嗰啲咧，好多時係唔同科目嚟嘅。你即係讀完1科3個 credit， 你讀完咧就完咗㗎啦。咁你第2個學期咧就選另外一啲科目嚟讀嘅。咁所以除非你揀嗰啲係有6個 credit 嘅，就要讀晒2個 semester 咯。但係如果一般嚟講都係3個 credit 嗰啲，你就即係讀完1科就1個學期就完㗎啦。咁變咗你咪可以讀半個學期咯，即係你補翻完要畢業咧，我就可能讀半個學期。好多學生唔係淨係 Booth 嘅學生嘅，因為我去嘅時候啱啱我坐我隔離嗰個咧就喺萬省
省大學讀嘅，佢都話我讀半學期嘅啫，因為我係要補翻啲科咁樣咯，咁所以係正常嘅，可以嘅咁樣咯。因為第一年你讀，如果你讀10科咧，其實都幾辛苦嘅，因為你英文要追嘛。咁我都會人開始讀4科。我諗我自己喺澳洲嘅經驗就係，你 extend 唔係淨係考慮學校俾唔俾喎，你因為 include 其他嘅生活費。係啊，你即係你 extend 你就要俾多半個學期嘅費用咯，半個學期嘅住宿咯。係啊，咁反而係呢啲要同屋企傾清楚。係啦，咁所以你真係有興趣，你話我想喺我哋度再同佢哋講，咁即係我可以俾多少少資料，因為我唔係做 admission 啊，即係我唔係做收生啊，所以咧有好多人唔敢話係啊係咁噶啦，咁到時 admission 嗰邊話唔係咁啊，可以嘅喎，咁我就即係慘啦，係咪？因為我做 student service 嘅，即係原則上你嚟到就成為我哋嘅學生咧，先係 under 我嘅啫，咁樣咯嚇，咁所以就我應該會有一啲我嘅卡片嘅，你可以用中文問我，因為有時用英文問唔係好全面，你可以寫個中文嘅 email 俾我，因為我仲可以睇到中文 email。你梗係諗，你仲識睇中文 email 係咪？我仲識睇中文，咁我仲可以睇到中文 email， 但係我就覆唔到俾你中文，因為我個電腦係得英文。OK， 咁咧就諗下啦，我哋要咩成績先可以去到讀書咧？其實個成績咧，如果你以 DSE 嗰個成績嚟計咧，其實就係2.5分，即係話我哋計過嗰日我去嗰一年咧，嗰一年中學咧，我哋計過係EED 2個 E 1個 D， 即係2個2分，1個3分，你就係咪2個2分？3個2分。3個2個3分，1個2分，係啦。因為佢哋又係咁樣計嘛，我而家唔識計嘅，我淨係識計啲 A B C D E 嘅啫。咁你要2個3分，1個2分，咁個2分一定係即係英文就一定要2分咯。咁如果你英文3分就更加好咯，咁樣。咁總之你平均係2.5分。咁喺我佢淨係中英數。你夾學中英數通識啊嘛，係咪啊？夾學 Cat A 啊 ，Category A 咧係咪中英數通識啊？4科啊，咁你咪4科裏邊有3科，3科裏邊有平均2.5分就得啦。咁咯。即係英文攞 E 都可以。英文最少要攞 E 咯，係咪而家仲有 A B C D E 㗎？係攞2，唔係 E， 係啦，英文攞2就得，即係其實英文你合格就得。咁你DSE 英文合格，但係你最主要就係你要考翻嗰個 IELTS 或者 TOEFL。咁 IELTS 就比較難考嘅，可以話俾你聽。即係如果你話我想揾一啲簡單嘅我女考 IELTS 就爭少少。唔知喎，冇。佢合格嘅 ，OK 㗎，可以。合格嘅意思係即係點？好似唔知如果佢有6咧，其實如果佢有6咧，可以試下嘅，其實可以試下嘅，因為我哋俾一個未出 DSE。係啊，其實我翻到去咧，我會問一問佢哋會唔會俾 conditional offer， 即係用你哋而家中6嘅成績，學校嘅成績，先睇咗你哋中6個學校成績，然之後咧就覺得都可以啦，咁我哋就俾一個叫所謂 conditional offer。然之後你 DSE 出咗嘅時候，再補翻個 DSE 成績俾我哋咧，咁咪即刻可以俾到 offering letter 俾你哋。最重要就係學費啦。學費一陣間講。咁而家考 TOEFL 咧就因為而家 TOEFL 好多唔同嘅 format 嘅，咁所以就有唔同嘅requirement 啦。咁如果你 IELTS 咧6.5咯，如果你6點幾咧，其實我都同佢哋講話英文爭少少得唔得？咁佢哋就話原則上可以考慮嘅，咁樣。好啦。係咪即係英文要睇2個？係啦，你英文要睇2個啦，就係一你 DSE 一定要合格，而你一定要考 IELTS 或者 TOEFL 你出面讀書就一定要㗎啦。我以為 IELTS 可以代替嗰個英文。其實我話俾你聽，因為考嗰啲好失手㗎嘛。 No harm 嘅，你可以去試。多錢喎
唔係，你可以 DSE， 如果你 DSE 嗰個唔合格。係啦，如果你 DSE 失手爭少少，咁我覺得都啱去試下，因為你 IELTS 考得好嘛，你有6點幾其實已經唔錯，你考得6其實已經唔錯，咁可以試下，因為其實有着，如果你早即係因為我哋係第一批香港嘅學生咧，其實係有着數嘅，因為佢哋會即係寬鬆啲嘅。打折。打少少折啦，唔係打好多折啦。咁佢哋會寬鬆啲，因為佢哋未試過收 DSE 嘅學生，咁變咗佢哋會即係我會即係其實佢哋都會係比較寬手鬆啲嘅。咁所以我話 no harm 去試下。你唔 sure 你俾先俾個 email 我，俾啲資料我，再同你同 admission 再傾。咁咯 ，OK， 好啦，最緊要㗎啦，錢啊！咁咧就學費咧就係9870蚊加幣。咁你話9000幾蚊算唔算貴咧？唔算，因為我 check 過多倫多大學 University of Toronto 咧，如果你讀一個 business 嘅 degree 係3萬5淨學費加幣。咁即1年。呢個都係1年嘅，9800都係1年嘅。咁如果你話響Manitoba 個省裏邊嗰啲省政府學校會唔會平啲咧？都唔會平得過我哋因為係12,000蚊1年 international。咁變咗我哋嘅 international， 因為我哋係 private U 咧，咁變咗我哋嘅學費可以自己去控制。如果你唔係 private U， 你係政府 U 咧，即係佢哋要過晒啲 council 嗰啲咁嘢。咁食宿費好似我先日同你講啦，就係5700啦，大約啦5750。咁你哋住嘅時候咧，就要俾150蚊按金嘅，即係 just in case 你哋整到啲台爛晒啊，成間屋污晒啊，咁呢個按金咧就係你退租，即係譬如你新買翻嚟退租嘅時候咧，我哋係原則上會100% 俾翻嚟，冇乜大問題嘅話，即係譬如佢整到間房好污糟咧，我哋可能會扣翻一啲錢嚇。咁呢個學生每年費咧就必定要俾㗎啦，就每年60。每年60，咁書簿費呢一個咧1200蚊咧，其實1200蚊係估計嘅啫，因為我哋唔會同你買書噶嘛，唔同中學啊嘛，咁咧就響我哋大學咧就會俾個書單嚟咯，你可以去買2手書又得，你可以去 library 借又得，你可以去租書又得，因為咧係有得租嘅，我哋有啲 textbook 係有得租嘅，不過唔係同我哋租，係同 University of Winnipeg 我哋隔離嗰間大學租，咁即係你自己去計劃邊樣慳啲咯嚇。你話我唔想買書嘅，咁咪去 library 借咯。即係以我哋喺英國讀大學嗰個經驗咧，就係通常唔係最後1分鐘真係要買咧，我哋都唔會買嘅，因為啲書實在太貴嚇，同埋你讀一個成嘅啫嘛。咁所以好多就係買2手書咯。我哋有一個2手書嘅 Facebook 嘅，咁佢哋可以上 Facebook 嗰度。咁呢個大約1年就係17300啦。咁有冇得資助咧？咁其實咧，如果你DSE 考得好過 basic， 即係 minimum requirement 好少少啦，佢都會俾500蚊你嘅，因為我哋呢啲叫 bursary， 即係會差唔多會俾你哋嘅。咁你就喺呢度再減500蚊啦，即係16000幾啦，係咪？咁如果你係救世軍人啦，即係你係軍兵或者青年兵或者應該係軍兵。青年兵，或者係你有翻教會嘅，而係活躍於救世軍部隊嘅咧，而你個隊長肯寫推薦信，話呢個年青人喺教會裏邊好活躍啊，即係我願意推薦佢咧，咁咧如果批嘅話咧，佢就減2000，喺學費裏邊減2000，而喺宿費度減1000，即係 total 減3000，即係話咧，如果你樣樣嘢都會攞得到。你會係13000幾1年咁咯，咁你圍起上嚟就係6萬7萬零蚊咯，10萬真係10萬乘7嘅話10萬。咁當然呢個就唔計佢日常嘅使費啦，譬如禮拜6佢要自己去買餸，咁我即係凍冰冰點樣買餸咧？咁我哋會有一架 van 仔嘅，其實我哋 student service 有架 van 仔嘅，咁佢哋啲學生會自己 organize 咧，去一個叫 shopping， 每個禮拜咧有個 shopping trip 嘅，咁
佢哋就全部搶晒去入揸個 van 仔去Walmart 啊，去啲大啲嘅超級市場咧，咁佢哋自己安排去買嘢嘅，咁佢哋又可以夾住一齊去買，咁佢哋叫 bonding trip， 即係話咧一齊去買嘢咧個感情會好啲嘅咁樣啦。距離商業區幾？距離商業區係10分鐘行，因為咧成個campus 咧都喺 downtown area 嘅，即係我行5分鐘就已經有個 shopping mall 㗎啦，嚇，而巴士咧亦都好方便。計唔計嗰度嘅治安？嗰度嘅治安咧，其實喺我嚟講咧，嗱，我一個女仔咁樣過去啦嚇，我覺得咧如果日頭咧係冇問題嘅，即係當然你唔會走去啲橫街窄巷嗰啲地方啦。如果你響大街行咧，冇問題嘅。so far 我唔覺得我自己，即係我唔覺得我係有啲威脅咯嚇。咁當然啦，佢因為你去到邊度都有㗎啦，就係有啲醉酒佬啊嗰啲，你自己去避咯，即係自己亦都要小心啲咯。咁因為嗰時我英國都係一樣啦。咁你出親去讀書就要小心啲咯。咁同埋通常佢哋夜晚咧，我哋唔係好鼓勵佢哋出街，因為夜晚係最危險，同埋夜晚係冇嘢睇㗎嘛，做乜要出街咧？係咪？咁你同朋友食飯就最好係日頭去食飯，夜晚就即係到處都係咁危險㗎啦。其實因為佢早黑啊，如果冬天係好早黑嘅，4點5點零鐘已經黑，5點零鐘黑。已經遲㗎啦！我英國嗰時3點鐘就黑㗎啦。3點鐘上完堂出嚟就已經係好似係夜晚咁㗎啦。如果冬天係啊，返夜校㗎啦。夏天會唔會由9點鐘先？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夏天係9點鐘先會黑啊，咁咯。咁所以就治安好唔好響我哋嚟講，響我嚟講咧就 O K 嘅。如果呢間你係男仔女仔先？我女嘅。女嚟㗎。如果呢間學校係譬如讀social 呢一科，佢呢間學校應該個經驗係幾好嘅咧，即係本身佢都已經有8幾年開始到而家都有呢個科目㗎啦。係啊，即係如果佢有興趣讀 social work 咧，而有興趣喺嗰邊發展咧，其實你 social work 係一個其中一個好好嘅選擇。係咯，因為佢又比較活啲，佢唔中意坐定喺度嗰隻 accounting 啊嗰啲，佢唔啱。OK。因為佢 social work 你4年裏邊咧，最撈尾嗰年咧有大部分時間你要出去做 practical，即係你要出去做實習嘅。咁所以佢可能係翻嚟學院一兩堂，即係每一個星期翻嚟1堂或者2堂，其他時間就出去實習咯。變咗佢實習嘅期間可以揾到嘢做嘅機會係好大。咁同埋響救世軍自己本身咧都請翻自己 group 嘅 graduate 啊。咁我哋有一啲 community centre， 有啲係專係做即係新移民。嗰啲都有，我哋今年都有幾個學生學翻自己工作。咁如果佢有興趣讀 social work，佢就一定，但係佢就一定要讀得好 sharp 咯，因為 social work 係好及 practical 嘅。咁變咗我有個學生係讀完第1年，讀完一個 sem， 跟住喺第2個 sem 中間佢自己要寫 paper 申請去讀 social work， 所以要寫得好啦，係啦。咁我都好 encourage 佢哋去做 social work 嘅，因為其實嗰度都有唐人啊嘛。咁其實佢都唔知自己讀乜嘅諗住。咁如果佢係做social work，佢又有唐人嘅時候咧，咁可能即係會有發展咯。優勝。因為你bilingual啊嘛，即係你2樣都得。佢國語得唔得？國語識唔識講？唔識講啦。OK。咁呢個就係大約嗰個每年嘅使費啦。咁你話嗰3000蚊救世軍人嗰3000蚊嘅 scholarship 係咪得1年咧？其實就唔係嘅。其實如果你去到咧，繼續有參加部隊嘅活動啦。因為我哋都有好多本土生，佢哋都係翻部隊。咁我亦都翻部隊。咁佢哋唔中意跟嗰啲西人咁啊，跟我都得。我都係喺 Whitman， 即係喺嗰個 Inner City 嗰部隊。咁而嗰度嘅部隊嘅隊長肯同佢寫推薦書咧，而佢嘅成績亦都係 OK 咧，有好似係3以上，咁咧就都可以攞到呢3000蚊。第1年，如果譬如我哋現在咧 social student， 第2年都可以。我知，但係第1年嗰個推薦書就係香港寫，第2年就係喺嗰邊嘅部隊寫。但係需唔需要話必須要係軍兵身份咧？如果唔係軍兵都 OK 嘅。OK 嘅。因為
佢只要係即係話俾我哋知佢喺部隊係有活躍咁樣參與，譬如翻嚟聚會啊，或者係有參與某一啲嘅 activities 啊，佢哋而家就唔係話一定要你有係軍兵咯。咁所以你去到你話我唔係軍兵，但係我又唔想做兵，我就係想喺部隊裏邊侍奉嘅都得，最緊要個隊長肯同你寫信，同埋你自己考試要考得好咯，就唔係話你1.9咁1.9呢啲咪你根本 minimum 你都唔 match 到，就一定唔會有呢個 scholarship。咁呢個 scholarship 其實幫助都好大嘅，其實喺 local 啲人咧都好睇重呢一個 scholarship，因為3000蚊係多。我睇個 local 好似唔使達標都本身都一定有個 scholarship。70%咯。唔使70%。要。如果你攞 salvationist 呢個咧，就70%。佢另外有一啲咩 early entry 啊，或者係你 entry 嘅時候咧，嗰啲就係可能係 single，即係一次過嘅。咁但係你話 salvationist 呢個就要 keep 翻佢個 GPA 咯。咁有咩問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 website 啦。咁我諗你哋有啲人都已經去過我哋嘅 website 㗎啦。咁睇過晒㗎啦。咁同埋我會應該會留翻我自己嘅卡片俾你哋嘅。咁同埋喺出邊咧有一個叫 admission 嘅卡片，即係如果你直接申請，你有啲咩問題，你可以直接揾佢哋。但係你話好似經我幫你再同 admission 嗰邊傾啦，又得。即時如果佢哋或者佢哋啲親戚朋友想報名，就唔需要經我哋香港嘅總部。原則上其實香港就唔需要經香港嘅，因為你哋都係始終係獨立咁樣去申請咯。就因為唔係救世軍戰嚟過去啊嘛。咁變咗你哋係當一間普通嘅大學去申請咯。但係如果你想話揾咗我先，咁我會明白香港嘅情況多啲，然之後再同你解釋咧，我都可以嘅。咁入學係咪一定係8月嘅，即係9月嘅？9月2號開學。即係唔可以喺中間嘅。你可以享受佢哋其實有一個而家9月呢一個咧就叫 fall semester， 即係秋季。你可以冬季去 winter semester。winter semester 咧就係1月先1月開嘅。咁你中間插落去咧，就你自己會辛苦啲咯，因為即係冇乜時間俾你適應，就已經考翻到㗎嘛。咁樣。咁所以都有人插嘅，不過我哋就唔係好鼓勵人哋插。social 就一定唔籌得翻。咁但係如果 international student 最遲要幾時報名咧？其實就過咗㗎啦。其實你全部大學都已經過晒 admission 㗎啦，正式嚟講。咁但係你話我真係想今年9月入咧，其實冇所謂，你俾晒啲嘢我先。你最主要俾晒啲嘢我先，我再同你再同 admission 嗰邊傾。佢哋都明白㗎。其實佢哋我臨走之前，佢哋都話唔係話真係咁緊，你要佢 deadline 係4月嘅。唔係一定要4月尾我哋就會 cut 晒。咁因為即係知道我今次咁遲先嚟啦，咁變咗佢哋就話唔緊要嘅，最緊要你哋先俾咗啲年我哋睇一睇先咁。所以如果你話我想今年9月入嘅，可以試下嘅。尤其你即係譬如你個女考咗 IELTS 就更加容易，因為你 IELTS 要等result嘛。咁你就先記咗嗰啲學校嗰啲 result 俾佢先睇下學校你收完之後，再睇下可唔可以 conditional offer 你先。咁你話申請 visa 嗰度，其實申請 visa 嘅都好耐。學費係咪一次過要俾晒咧？學費你可以 per semester 即係一個學期俾都得。咁但係你睇下你自己會唔會即係 exchange rate 嗰度你會？唔係我經濟困難㗎。可以 per semester。住費都可以 per semester。需唔需要話有啲例如嗰啲財產證明啊嗰啲？如果簽個 student visa。你簽 visa 你要證明你有足夠嘅生活費咯。足夠生活費俾啊！但知唔知佢夠幾多？冇話幾多喎，你知而家啲好飛㗎嘛？唔係㗎，有啲簽 visa 話你個簿仔最少有幾多個零先至得㗎嘛。嗱，講 visa 先啦，好嘛？講 visa 先啦。因為今年咧，其實咧
即係如果你今年去咧，其實係有你着數嘅，因為我哋即係如果你係上年9月嚟咧，或者係今年1月嚟嗰啲學生咧，攞住個 student visa 咧，你係只係可以 on campus 做嘢，即係你只喺學校裏邊做嘢，你讀夠6個月先至可以申請，申請一個叫 off campus 嘅 work visa。咁變咗咧，你要即係差唔多1年之後，你先至可以出面做嘢啦。咁今年6月1號開始咧，加拿大政府咧就有啲改咗 international student 一啲嘅 program。咁咧就係話，因為以前咧就係同加拿大你任何所謂嘅大小學院咧都可以替嗰個學生申請一個 student visa 嘅。咁但係咧，今年6月開始咧，你嗰個學院咧一定要同政府註冊，係政府承認你一個學院。咁波威廉學院咧，波威廉大學咧就係其中一個所謂我哋嘅 designated institution， 就係已經政府承認咗嘅。咁所以咧，我哋係可以用，你哋係可以用我哋嘅 acceptance letter 去申請呢個 student visa 嘅。而6月1號起咧，如果你攞住個 student visa 入境咧，佢其實 student visa 咧，你喺香港只係攞封信。你去到嗰封信咧，仲要去嗰邊揼個permit 嘅，揼完嗰個 permit 咧，你係可以即刻去出邊做嘢。即係你而家唔使再申請咩 work permit、咩 on campus permit、off campus permit， 你攞住 student visa 佢係自動俾一個 work permit 嚟嘅。咁嗰個 work permit 當然有一個唔同嘅 condition， 同我哋呢個 work permit 唔同啦。咁佢哋學生嘅 work permit 咧就係話你響學期嘅期間咧，每個星期做20，如果冇記錯，等我check 先。應該係每個星期咧可以做20個鐘。多定少啊？多啊！好 ，working off campus， 咁咧就你可以咧就 work off campus 啦。第二咧就係你可以咧就 work off campus up to 20個鐘頭 per week， 學期嘅期間啦，而放大假咧，譬如聖誕假、暑假呢啲長假期咧，可以 work full time， 係啦。咁呢個你咪可以賺翻啲使費翻嚟咯 ，work full time 嚇。因為咧，其實我可以老實咁同你講，機票唔平嘅，都要萬幾蚊嘅來回。咁所以咧，有時有啲學生咧，其實係唔會年年翻嚟咯，因為如果即係學嗰個機票太貴，咁佢就 rather than 翻嚟就留喺嗰度做嘢咯。因為你其實留喺嗰度做嘢，對你將來想揾嘢做係容易啲嘅嚇，即係好老實咁講，即係好 practical 啦，大家都唔使話有咩要唔講嘅。其實有好多人都係可以諗下移民呢一樣嘢咯，其實係有機會會移民到嘅。咁咧就係啦，咁你即係每個星期做20個鐘啦，同埋你long holiday 嘅時候可以做 full time 啦。咁 full time 嘅意思就係話你可以做8個鐘，8個鐘為 full time。咁呢個係6月1號開始嘅。咁你話我申請 visa 嘅時候要啲乜嘢咧？如果6月1號開始之後去申請個 visa 咧，佢就話你一定要 prove 到咧你有足夠嘅即係足夠嘅錢啊，去 pay for 咩咧 tuition fees， 即係你嘅學費啦，living expenses， 咁即係話你嘅食宿費啦使費啦，同埋一個 return transportation， 同埋一個即係來回機票咯，咁樣。咁或者你因為你可能你讀3年嗰啲咧，佢可能唔使你買回程機票嘅，因為咧我唔中意翻屋企。我中意讀完先翻屋企，咁你有得拗。譬如因為佢呢個咧就唔係淨係 apply for degree course 嘅，即係1年嚟1年嗰啲咧，佢就 almost 一定要你買埋來回機票。有啲嘢嚟6個月嘅啫嘛，咁咪要買機票。但係譬如話4年，咁佢話嗰個財務嗰個保費4年，即係足夠佢4年嘅生活同埋學費。我諗係 prove 1年。1年定1年？係啊，即係一般嚟講都係 prove 到你1年，咁你每1年你會賺錢㗎嘛？你會因為每次需要面料，每1年都會簽 visa 1簽1次。係啊，簽1次。
簽一次，一般嚟講簽一次就俾你4年。如果你個 degree course 嚇，咁然之後你就來回可以，即係你可以multi entry 咯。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想每年翻嚟，咪 multi entry 咯。我multi entry 嗰個multi entry。咁但係你要預佢哋一定要你做medical 啦，同埋criminal check。我唔知佢甚至做 criminal check， 係要可能要做 criminal check， 即係你要去做良民證。即係佢有權要求你哋去做良民證，有權要求你哋去做 body check。OK， 咁呢個就係今年即係我覺得係加拿大開咗好大個門啦，就係話俾學生呢個係 especially for international student。咁呢個都係我哋個臨走之前收到成大沓嘢，咁我仲喺度攆緊咁樣嗰啲咯嚇。咁如果你係讀6個月或以下嘅課程，係唔使用 work study permit， 你去讀就得㗎啦，咁樣咯。咁跟住嚟緊呢一個 PowerPoint 咧，就係我特製嘅，就係有關 Winnipeg 呢一個城市啦。咁好多人都唔知 Winnipeg 喺邊嘅，知唔知 Winnipeg 喺邊啊？加拿大咁耐，自信咧。中間咯，所以你唞一唞先啊，唞一唞先啦，係啊，唞一唞先。